乜毛嘅你？哎呀，甩毛啊！慘啊，甩你啊！冇嘢俾人食啦。仲裝緊啊！咩啊？點咗咁耐喎？講緊幾多花生嚟啲嘢？喂，你根本都未過冇啊！佢係咪有蛀牙？嗰啲牙咁嘅。越拉越凍喎！冇嘢食啊！嗯。仲有一條係咯。海參咁嘅你，咬你啊！嗰粒毛喎。係咪媽媽嚟㗎？係咪媽媽啊？下巴有白色鬚嘅，冇掹掹咧。嗰啲唔係甩毛嚟㗎，佢餵奶嘅媽媽嚟㗎，冇嘢食啊！冇嘢食俾你食嘢啊！有冇花生啊？可能我哋袋另啲花生起身啊！添聽添聽唔得喎，有冇甩屎啊？你之前唔係有上廁所？冇，係咪執住咗人啊？下次幾靚喎！你個 pose。哦，哦，係咯，唔怕腦充血啊！你想過嚟啊？冇㗎，冇嘢食㗎呢度。Oops，走啦。走啦。冇嘢食啊！